各位觀眾早晨，歡迎收看這一節的問答環節。家庭觀眾如果有任何的股票問題想問下我們的分析員，可以打電話來2804-6566，看看大市方面的情況。現在恆指做緊24836點，升94點，國企指數跌緊7點，報10956點。我們即刻去接聽第一位家庭觀眾的電話，電話旁邊有李小姐在這裡。李小姐你好。早晨，我想问1359如果冇货咧，边个位置先好买咧？好啊，咁啊睇睇啦，1359中国信达啦，咁家庭观众冇货喺手嘅，见到咧现价就系做紧9.93，今日嚟讲暂时跌咗1%嘅，咁啊嚟紧啊亦都讲到啦，就话下半年收购不良资产咧就会加速嘅，咁啊而家系咪一个入市嘅好时机啊？其實我覺得去到啲水位咧，開始叫做考慮入市，做翻個即係真係中線嘅部署，特別可能嚟緊即係可能揸埋呢剩低幾個月嘅話咧，咁其實都係一個真係唔錯嘅選擇。因為始終一嚟就見得到啦，其實信達由即係績後咧，咁雖然中期出其實唔係特別差嘅，你見到佢個表現咧都升成即係多賺成30%，咁但係反而績後嚟計咧，就借住個業績叫做比較好之下咧，就反而係落咗嚟。咁啊，再加埋之後先即係雖然都講到一點，就管理層都講到明啦，下半年都加快翻收購內人嘅啲不良資產。咁啊，變相大家都知㗎啦。咁啊，信達嚟講最主要都係做一啲即係將啲不良資產轉為一啲好嘅資產等等啦。咁變相如果以翻佢加快個收購咧，咁變相我相信對個前景嚟講，特別盈利方面睇咧，都會有個嘅即係叫唔錯嘅帶動。咁所以變相我覺得去到啲水位咧，其實都可以開始咧係考一考慮。咁但係當然如果以翻比較好啲嘅價位嚟睇咧。咁你可以留意埋呢一兩日啦，睇下3.9附近啦，究竟係咪真係企得穩？因為其實暫時今日啦、上個星期五啦、同禮拜四啦，連續幾日啦，都叫喺3.9樓上企得穩。咁啊，只要嚟講，譬如聽日或者後日嚟計，都能夠係守住3.9樓上嘅時候啦，我覺得你可以喺呢啲邊位附近啦，考慮買入去嘅。咁啊，中到時嚟計啦，先以翻大概4.3樓上啦，做翻個目標價啦。咁我覺得你破到嘅可以再望翻上去，譬如3.6附近度，4.6附近度啦。咁啊，而下邊嚟計啦，咁我覺得你如果以翻個指示位嚟睇咧，擺翻喺呢下低位附近啦，3.6附近度，咁我覺得如果穿翻3.6到嘅，可以考慮指示咧離場咯。好啊，咁啊，希望可以幫到李小姐你啦。咁啊，我哋再轉聽另外一位家庭觀眾嘅電話，電話旁邊有何小姐喺度嘅，何小姐你好。你好，早晨兩位，早晨。我想問嗰只242，我就3.9買嘅，今日唔知係咪業績好咧，就彈咗啲上去。我想問下呢只。看多少，麻煩。好啊，看回242信德集團啦，都是做一些就是物業管理啊，和即物業投資等等的業務啦。看到呢，現在就做4.08啦，升超過1%。家庭觀眾在3.9這些位置買入，接下來的上網空間多不多呢？即都要看回個即中期業績來說，就是都賺了6.4%的中期，去到11億元的，似乎那個暫時來說都好像挺好，現在即是怎樣部署回去好？如果以翻只信德嚟講咧，咁啊，的確就一嚟做啲即係業務咧，就譬如頭先講到嘅物業方面嘅投資啊，或者係銷售啦，你喺邊箱就係即係船啦，大家搭去澳門嘅一啲船隊咧，佢都有做翻個即係經營啦。咁啊，變相佢嘅業務都幾叫做唔同嘅，或者比較叫廣泛啲，可以喺一個綜合半綜合企業去睇啦。咁啊，如果以翻之前中期業績嚟講啦，的確都係表現得唔錯。你見到就賺11億，咁啊按年升咗6.4%咁多。咁變相個升幅咁大之下咧，你見到上個星期五咧，本身已經係低位咧，抽翻上嚟之餘啦，今日再進一步係個攀升。咁啊，變相你本身係3.9附近都買咗落去嘅時候啦，一嚟啦，而家就賺緊錢啦；二嚟我覺得可以開始仲係睇一睇先，特別睇一睇咧，就係今日嚟講咧，本身高位咧就大概4.15附近。咁啊，其實如果拉翻過去睇啦，亦都係6月份嗰啲高位嚟嘅。咁所以我覺得你可以睇一睇，就係短期啦，4.15呢啲位置能唔能夠真係叫突破得到，兼且企到上去先。如果企得到嘅，咁其實我覺得你目標價咧可以擺翻上去大概啦，喺4.2樓上都可以嘅。咁而反而調翻轉講，如果你真係定翻個即係止賺位嘅話啦，咁我覺得咧可以翻，譬如今日低位到啦，挨近4.04啊，或者4.05到啦，做翻個短期少少嘅止賺位。因為如果呢個位置亦都係之前咧就近少少啦，8月份呢個個頂嚟嘅，咁所以睇一睇啦，就係4.05呢啲位置啦，能唔能夠喺呢一陣可以叫企得住啦？咁啊，只要能夠企得住，唔跌翻落去嘅話啦，咁我覺得仲可以叫揸住先，問題唔係特別大咯。
好啊，咁啊，想即系都唔该晒Wafi 嘅解答啦，亦都仲有咧，系咪啊何小姐，你系仲有冇问题噶？喂喂，系何小姐，系我只五号仔嘅，系汇丰嘅，想问啲咩噶？你有冇揸住货？84.3入咗嘅，我想问一下，而家差唔多到价啦，我想问一下应该点咧？到位放咗，又話係可以揸高啲。咁都係睇翻咧，就係五號嗰個前景方面啦。咁見到咧，匯豐而家做緊83.75，今日嚟講升緊1毫嘅。咁家庭觀眾啊，何小姐咧就喺84.3呢啲位置有貨啦。咁見到近期嚟講咧，嗰個股價都係即係有翻個攀升喺度嘅。咁會唔會嚟緊可以即係去翻家鄉嘅位置？到期時啦，又好唔好即係繼續揸住定係放咗佢好咧？我覺得就反而再睇一睇先，因為一嚟就呢一陣啦開始慢慢爬翻上嚟嘅，咁而爬翻上嚟之後咧，你見到其實嗰個嘅勢頭嚟講咧，我覺得算係幾唔錯，特別就慢慢啦叫即係咁樣講真句啦，基本面其實匯豐就唔會話特別之一啲消息嘅刺激啊帶動噶啦，咁我覺得純粹咧真係揸落去嘅時候啦。反而睇下個技術面嚟講有冇個突破咯。咁而頭先講到點就，如果以翻近期啦，其實慢慢叫爬翻上嚟之後啦，成個形態咧唔算特別差嘅。你見到其實開始啦，行緊一個所謂嘅一個上升三輪嘅形態。咁下邊嚟計咧就不斷沿住，譬如七月份呢啲嘅上升軌上咗嚟啦。而上邊咧其實幾次喺84蚊附近咧個頂，咁變上呢個上升嘅三角形。咁所以照呢一陣啦，如果假設係能夠突破到84蚊呢啲位置樓上嘅時候啦，咁我覺得反而咧你可以再揸耐少少，睇下有冇機會試翻譬如84.0啊、85蚊呢樓上啲價位。因為如果以翻咁樣個突破啦，我相信有機會展開一個好啲嘅形態，再有一個升浪出現嘅。咁但係下邊嚟計啦，如果你真係都比較擔心啊，只要你84.3都叫係即係近期比較高少少位置買落嘅時候咧，咁我覺得你可以睇一睇就係短期咧83蚊呢大關啦，能唔能夠企得住啦？如果你83蚊呢大位可以企得住嘅，咁我覺得又唔需要再磨嘢。而調翻轉講，要假設真係跌穿咗嘅，到時如果你真係比較叫心急嘅，咁我覺得先至考慮去止蝕咯。咁其實到時都係過零銀子，咁其實以翻咁大價股份嚟講咧，唔係差太過遠。咁所以變相暫時咧，我覺得你可以睇一睇啦，下邊83蚊啦，上面如果突破到84嘅話咧，先再睇高啲咯。好啊，唔該曬 Rafi 嘅分析啦。咁我哋都再去接聽埋咧另外一位家庭觀眾嘅電話。咁電話旁邊接通咗嘅有謝生喺度噶，謝生你好。系，早晨你好。就我想问嘅6837啊，系。咁我就早排就喺12.73买咗嘅。咁佢好似而家宣布业绩，但系个业绩都唔错咁，但系啲股价又喺度跌。咁我想如果再加码好唔好咧？好啊。咁啊，睇睇个情况先啦。咁啊，6837海通证券啦，现价做紧12.26，跌紧1.2嘅。咁家庭观众啊，谢生咧喺12.73呢啲位置买入啦。咁其实睇翻即系近期咧，由8月初开始咧就已经系下行紧噶啦。咁啊，最近可能公布业绩之后咧，都有翻个少少嘅反弹，但系好似个动力都唔系好大喎。有冇机会即系可以即系再上翻去咧？同埋咧就话好唔好即系再去加码？如果以翻只海通嚟計咧，咁我覺得你加碼係可以考慮嘅，因為始終我覺得咁樣講，雖然業績就即係表現係不過不失或者唔係太差，咁但係見到股價就的確冇乜太多嘅反應。咁但係點解話可以去再加注或者再即係考慮呢？一嚟就我覺得咁樣講啦，其實海通或者中資券商股啦，除咗你話業績之外啦，特別留意嘅其他因素就譬如內地有市啦，甚至乎之前成日講嘅滬港通啦。咁呢兩個嘅主題咧，我覺得其實呢一都冇太大改變嘅。一嚟就內地嘅市咧，我自己對後市睇法仲係樂觀。二嚟嘅，咁我覺得滬港通因素越嚟越近嘅時候咧，其實對呢啲嘅券商股咧，都依然有機會喺譬如可能9月中後段咧再炒多陣都唔出奇。咁所以我自己睇法仲係比較好嘅。咁所以再加埋你話呢一陣點解會比較叫做弱少少咧？我覺得其實未必太關業績事啊，反而可能真係關個內地市啦。因為見到內地市之前嗰陣啦，就有啲嘅回調啊調整，咁令到佢都借勢落埋嚟。咁但係我覺得始終而家成個嘅睇法冇變嘅時候咧，反而喺低位度咧，要加注咧，絕對可以叫做考慮。咁但係當然，如果以翻個走勢嚟睇咧，咁我覺得你可以睺埋呢一兩日啦，睇下大概12蚊附近啦，有冇個支持啦。如果假設12蚊係可以叫企得住嘅時候咧，咁我覺得你可以考慮啲位置加落去。咁而兩注加埋到時嚟計啦，中線嘅目標啦，以翻大概13.5樓上啦，做翻個目標價咯。咁而下邊嚟計啦，咁我相對覺得只要唔跌穿翻大概11.2度啦，其實個問題唔係特別大咯。
好啊，唔該曬 Murphy 嘅分析咧，亦都多謝翻啊謝生嘅查詢啦。咁呢一節嘅問答環節咧，就先到到呢一度啦。咁啊，同阿 Murphy 做翻申報啦。頭先提及嘅股份咧，有冇持有㗎？都冇嘅。好，唔該曬 Murphy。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有問答環節。